24小時唔變色。你可以做呢個事業就抗氧化最好嘅一個品種之一。早晨，離開咗熱辣辣嘅廣州，嚟到咗溫度真係低幾度嘅連州水晶梨之鄉，過到嚟見到啦，後面嗰啲群山峻嶺連綿起伏，好舒服嘅一個地方。喺呢啲地方，喺呢啲咁靚仔嘅環境之下，生長出嚟嘅水晶梨，人哋話俾我聽好好食，但係我未食過，所以跟住嚟嘅時間試試地標性產品嚟㗎，連州水晶梨出發。我見到呢邊好得意嘅喎，我去好多嗰啲果園睇嘅説話咧，人哋嗰啲係泥地啊咁樣打理得好企理啊，冇乜雜草。但呢度咧兩個特點，第一石頭好多嘅，超多之餘咧雜草叢生得好緊要嘅。點解會咁樣種植嘅？對佢有冇好處啊？都係對我哋呢啲水晶梨嚟講嘅説話。其實咧雜草叢生咧係一定會有嘅。生態上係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呢個場咧係嗰個綠色食品 A 級認證單位嚟嘅。全連州種水晶梨咧大概有成幾百家。係但係咧就得三家係擁有綠色食品 A 級認證嘅啫。其實咧成個連州基本上都係兩種地形，一種係山坡地嘅。山坡地咧，我哋呢個除咗山坡地之外咧，仲有石頭多。另外咧就用田地種嘅，呢種石頭種出嚟嘅咧就醜少少，但係咧微量元素含量非常之豐富，甜度會高啲。呢個係佢呢個連州水晶梨嘅特色嚟。其他梨係冇一笪笪嘛。呢個係一種糖斑。就感受啊！跟住講咧，輕輕一擰就摘咗個果噶啦。你唔係話咁樣去掹㗎，一掹就唔得㗎。一掹就彎晒。大隻嘅。沙煲咁大個拳頭，沙煲咁大個梨，大隻咁樣樣，劏開佢睇下不如，好嗎？多汁啊！晶瑩剔透，白淨淨，可以喎，多汁啊，夠清甜啊！一啖落去啲汁水係湧晒出嚟嘅，有5成似西瓜，食緊西瓜啲多水嘅程度咧，呢個有5成，一咬落去。咁糖度咧？甜度啊，其實佢甜唔算話好甜，即係因為之前啱食完荔枝嚟，佢唔夠荔枝甜呢個係真嘅，但係佢清，清香。佢有一個入喉嚨，喺個喉嚨度刮嗰一下之後咧，我啲食煙鏟嚟㗎嘛。刮完之後呢個位好舒服，批咗皮之後咧就唔帶皮食咧，佢個果肉食落去一口真係即化嗰種感覺，無渣，係冇渣啊！係，如果你唔計皮嘅話係 O K 喎呢個。果身咧係比較細嘅，可食用都達到90%。買翻嚟都係食得嘅位，幾好啊呢個又，真係，你唔食皮嘅話，化渣，冇嘢到嘅，中間一下就。基本上好似都係水咁樣，可以喎。糖分個頭一日唔同一日，糖分日咁升。佢水分高咧，我覺得爽過飲汽水啊！你批咗皮之後，成個拋落口咧，一化開啲水之後，佢係冇乜渣滯，雪藏可能仲正，真係過癮過飲汽水呢樣嘢。可能我又口渴都上到嚟，正。而家我哋食嘅呢個味道咧，基本上咧就而家達到呢個要求。甜唔甜到一回事，但係我自己中意係咩咧？係嗰種多汁有西瓜感覺，唔及西瓜，但係佢又甜過西瓜。仲有呢個核好細嘅，係核又細。你有冇發覺個核啲咁多嘅？啱先阿肥佬哥哥同我哋講話，可食用率係9成㗎咁樣。我食嗰2隻3隻，基本上食唔到酸味。只要入到心嗰下咯，入到心嗰下有少少有一啲咯，但係基本上成個過程係冇嘅。但係批皮食好緊要啊，個皮好硬啊。我連州同你講啊，10個鎮2個少數民族鄉可以種植嘅地方就得到5個鄉鎮，
5個鄉鎮當中仲係高海拔地方嘅，起碼要350以上到800海拔範圍嘅。擴大生產呢，我哋一般唔主張。你呢個自然環境就只能夠你係呢啲人係做咁多嘢，唔係大平原。大平原嘅話，我用無人機，用其他咩機械去做。我呢度你睇石木化呢，全部石頭係靠人工去做嘅。目前就係中國水利之鄉同埋呢個國家地理標誌嚟嗰個產類嘅，就係得到我哋連州人，即係全省，而且面積最大。我哋嚟講咧就超過6.5萬㗎啦，整個省係13萬，就半壁江山。就有啲記者問我：喂，你話連州水晶點講？連州水晶邊度最好食？我連州水晶嚟就越食就越好食。點解咁樣講？因為我成熟期唔同。我呢個脆管嘅話咧，11度就可以上市㗎啦。佢13度咧，就頭先講啦，就大概係80%人中意甜嘅。但有一部分因為糖尿病啊或者其他太肥嗰啲人咧，就10度左右就啱㗎啦，到11度，即係適合唔同嘅人群。我哋都要通過呢個分級包裝去做嘅。我哋呢個乳白色，嗰種叫淡白色，牛奶嘅乳白同埋淡白就有區別㗎啦。呢個係專業術語。其實應該點樣稱呼你個名頭啊，大佬啊，領導？我係連州市農業農村科技推廣服務中心副主任葉國軍。嗱，今日咧係我哋拍攝，辛苦晒，嚟唞下啦，嚟唞下啦。今日其實喺拍攝途中咧係遇到咗主任啦，佢哋又落嚟視察啊，落嚟咁樣睇一睇咁啲產品。於是乎，真係聽到咗好多我聽唔明嘅專業術語，一句到尾專業。同時，我總結一下主任講嘅嘢，唯獨係喺連州呢片熱土上面，先種得出呢啲咁企理嘅水晶梨，獨此一家，別無分店。我食完之後，我嘅評價就係有幾成似西瓜。點解呢？佢係嗰種多汁啊，冇渣啊，呢啲程度係幾誇張嘅，而且甜過西瓜好多嘅。有啲意思嘅東西嚟嘅，唔係買好耐嘅啫。1個月到嘅時間可以買，過咗呢1個月想食又要等1年啦。想購買嘅説話，關注品神記嘅微信公眾號，點擊下方菜單買，就可以食到呢隻國家地標級嘅產品——連州水晶梨。